聽講你啲藥水清積碳，整到人部車乸缸喎。意外嚟嘅啫。我哋就查清楚啦，你哋用藥水清積碳，啲積碳溶解咗咧，就塞咗去活塞環度，一卡住咪乸缸咯。你應承咗人哋保修喎，點搞啊？佢出咗個店門口，我睬佢把鳩啊！咁又係，用個內窺鏡一影個中光，就嚇到啲懵仔即刻清積碳。你仲邊有時間去理其他人啊？大家同行唔好咁虛偽啦，教你啦，買部高科技翻嚟，一嘢堆落個缸入邊，唔使半個鐘啊，活塞頂啲積碳清到乾乾淨淨啊！唔使啦，正經嘅清積碳咧，淨係清節氣門、進氣歧管、噴油嘴同氣門口嘅啫。你以為清個積碳幾個鐘可以殺住我咩？大家咁話啊！呢幾日我就睇國外啲視頻，發現啲鬼佬咧用乾冰嚟清洗廠房啊、鐵鏽啊咁，嗰件工具咧就同國內嘅乾冰機好鬼似嘅喎。不過人哋係攞嚟搞清潔，到國內咧就要嚟清發動機積碳喎。你知我啲高科技嚟㗎？我都相信係。我賺緊㗎。啊，唔記得話你知啊，個車主清之前5000公里燒1升機油，你幫佢清完之後1000公里燒1升喎。你識條鐵咩？雙中程混合動力啊！我特登幫佢改嘅。好。哎，你見過科學家未啊？